啊今日。等緊我哋個 tour guide 過嚟 pick up 我哋，咁今日就係去玩 snowmobile。依家已經換好咗呢套超級打爆口嘅戰衣，我真係笑死，人生第一次咁樣搞什麼？呢個應該要封住，但係我唞唔到氣。中間咁大雪地揸好開心喎，係側邊咩都冇。我之前試過揸一次呢，係側邊好多樹啊，唔同障礙物咯。呢度係亂咁衝咯。啱啱日出啊，勁誇張啊！呢個景真係。啱啱個導遊都話 Lapland 嘅景係冇得頂。呢個 tour 咧一定要 join 8點幾呢程啊，咁就會睇到呢個 feel 㗎。見走嗰陣個景都係咁，我未見過呢種咯，一層黃一層藍，跟住佢有一種藍調係粉藍咯，但係依家有層玻璃，唔係話好睇到個原本個色。撞入咗嚟呢間呢，佢咁啱有個 table no show 啦。我哋坐咗喺入邊嘅位置啊，咁佢出面嘅位置呢係好 Christmassy 嘅。好飲。好好。呢個就係我哋個 beef tartar。唔識形容。上海粗炒嘅味，再加生牛肉，好搞笑，蔥啦加嘅嘢全部放一齊。呢個就係佢嘅，好似係 mushroom risotto， 啲豉油精選嘅魚。係邊個叫咩？酸嘅，條魚最正常。啱啱食完嘢出嚟咧，個天仲係粉緊㗎，佢應該會維持係呢個狀態大概4個鐘啦，我諗，跟住就會天黑。我哋一齊睇下間木屋有啲咩？哇，有個冰嚟㗎，冰嘅人。哇！呢兩個嚇死。呢個就係咪耶穌嘅故事？耶穌誕生嘅故事。入咗嚟間餐廳，原來呢度嘅外賣叫 Foodora， 一個 house burger 同埋一個 chicken pocket。唔係講笑，呢餐好食過晏晝個餐好多。呢個雞佢唔係話好滑，但係個味道係好食。佢個薯條咧，加埋佢呢個佢自己特製嘅醬咧，辣辣地又 cream 地咁樣咧，好好食。啱啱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就落嚟樓下行下海旁啦。之後呢家呢條橋咧，個景色係超靚。係粉粉地，又係好似嗰日 Igloo 嗰朝咁粉粉藍藍，係一啲糖果嘅顏色咯。俾大家睇，呢邊呢就係橋嘅另一邊。呢度係完全 middle of nowhere， 但係無啦啦有個池啊！但呢度啲人係真係會間唔中游下冰水，咁呢度咧佢哋就可以喺住嘅地方咁樣跑出嚟，之後咧就浸落去啊！望住呢個 feel， 望住呢個日出，但係凍死啊！而家換好晒衫啦，就準備去睇嗰啲 reindeer 啦。哇，好
好多隻啊！呢度有佢哋啲屎啊！手套超暖啦，佢係有層皮啦，入邊仲有好多木咯。而家喺度等緊上車。係啊，佢話唔可以掂啲鹿嘅頭，同埋佢有可能會喺呢度出現咯，佢個頭，因為佢想加快個速度。呢個係我哋隻鹿啊！佢啱啱咧就話我哋呢個 tour 咧會行20分鐘，去前面有一間應該係木屋仔咁嘅中途站咧，咁就可以飲杯嘢，然後咧就會再坐翻嚟呢度啦。睇下我後面全部都係一架嘅鹿車準備就緒。佢勁近咯，佢真係，然後哇，佢又衝突，好搞笑啊！你睇佢喺隻牛隔離咯，佢係咁食冰，係咁喺地下炒啲冰食。佢叫多號啊！多號。而家入嚟呢間哇屋仔，哇！啱啱坐完個鹿車咧，佢會俾一張咁樣 reindeer driving license 咯。佢話 valid for 5 years around the world 咯。喺呢啲繁忙嘅節日，等咗1個鐘頭之後，終於有嘢食。呢個就係好似呢度好出名嘅三文魚湯。啊！今次真係聖誕大餐，有咁大個 pizza， 一人一塊咁樣，咩條啊？有啲手淋佢係有得焗桑拿嘅。我已經唔記得咗，原來呢間房都有個露台㗎。